大家好，今集我哋嚟到交友篇，我哋介紹嘅圖書叫做《這不是我的帽子》。係啦，故事咧就講述咧有條小魚，有一日佢見到大魚頭上面咧有一頂帽好啱身喎，咁於是咧佢就靜靜雞咁樣攞咗一頂帽，然之後跟住落嚟個劇情會係點樣咧？大家可以留意呢本圖書啦，亦都可以咧留意我哋跟住落嚟嘅 Agimakers 故事劇場。魚兒在水裏游，水裏游，水裏游。咦？大魚瞓緊覺，大魚個頭上有頂帽啊！咦？頂帽好似唔係好啱大魚，好似啱我多啲。我不如攞咗佢啊！佢唔覺嘅，佢瞓覺。神不知鬼不覺，神不知鬼不覺，游啊游啊游啊，走啊走啊走啊，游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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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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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點解我頂帽唔見咗嘅？等我揾下先。蟹仔，你有冇見到我頂帽啊？唔見咗啊！大魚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頂帽，我知去咗邊啊！你去嗰個方向啊，嗰個方向啊。大魚，大魚，大魚。各位家長、各位小朋友，如果大家想知道個結果係點樣嘅時候咧，大家就留意下呢本書啦。呢本書嘅結局係好特別嘅，意想不到嘅，大家去睇書。各位家長，大家都可能想知道啦，就我哋點解咧就揀咗呢一本圖書啦，嚟到去擺喺呢個交友篇嘅。咁其實咧有幾個原因嘅啦。嗱，對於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話我哋諗翻個故事啦。如果呢個小魚同大魚係朋友嘅時候咧，就算係朋友都好，如果有啲嘢係屬於你嘅朋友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唔問就攞嘅喎，因為咧不問自取咧就視為賊也咯。咁有時家長都會問我，就話我點樣教德育咧？咁有時有鋪排咧，好似好說教咁樣，所以其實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咧，就係透過討論呢個故事嘅內容咯。咁呢本故事書咧，除咗咧可以咧教識咧就係小朋友點樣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相處之外啦，一定要問啦，同埋咧亦都教咗個好重要概念嘅就係誠信。我覺得呢本書咧講誠信咧係講得好好嘅，即係佢完全唔說教咁樣樣。咁咧佢喺裏邊中間有一段咧，佢都話到俾我哋聽，就係都好貼近我哋小朋友嗰種日常生活，譬如佢就會話俾我哋聽咧，你中意嘅嘢啦，或者你適合嘅嘢啦，或者冇人要嘅嘢，只要唔係你嘅，都唔能夠攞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小朋友成日都會見到呢個情況啦。另外咧就係佢都話俾我哋聽咧，原來做錯事咧，其實係會有後果嘅，或者你做咗某啲行為，唔好以為人哋會唔知咯，其實係一定會有人知道嘅。係啦，即係所以咧係冇呢個神不知鬼不覺呢一樣嘢嘅，做事係有後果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咧小朋友咧要勇於承擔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咁我哋之前每一集咧，我哋都會強調到一樣嘢，睇每一本圖書咧，其實係要睇好多次嘅。咁每一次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咧大家都會加啲嘅延展活動啦。咁就住呢一本圖書，這不是我的帽子咧。咁其中一個延展活動咧，就係結局咧，其實係有少少open-ended 嘅。咁就係咧大魚到最後咧係攞得翻佢嗰頂帽。咁但係咧個故事個尾嗰度咧，其實我哋係見唔到條小魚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完全唔知道咧，究竟條小魚佢個結局係點樣樣嘅。咁各位家長咧，你哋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創造嗰個結局，然之後去討論啦。究竟嗰個小魚之後係會發生啲咩嘢咧？會唔會其實咧就係佢同呢個大魚道歉啊？就話大魚對唔住啊，我頭先冇問過你，就攞咗你頂帽，希望你原諒我啦。咁就可能因為咁咧，就咁大魚就原諒咗佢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攞翻頂帽啦。咁個結局咧，其實我哋係唔知，因為真係個 open-ended 嘅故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家長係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創作嗰個內容喎。另一樣嘢亦都可以教一教小朋友咧，就係而家有時有啲小朋友咧就係講對唔住嘅時候咧，係會用以下嘅形式嚟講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同埋講得好快嘅。咁其實咧就可以教小朋友咧就話，原來咧係真心同其他人道歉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要眼睛望住對方，咁然之後咧就用一
用一個好堅定嘅堅實嘅語氣咧，同對方去講對唔住，係啦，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去練習下點樣去講對唔住呢3個字嘅。因為咧我哋都試過好多次咧，講完呢個故仔之後咧，就問小朋友個結果。小語嘅結果係點樣樣？我哋發現咧，唔同嘅小朋友咧有好多唔同嘅答案出嚟，亦都有好似阿博士講㗎，講對唔住咧，有啲咧就話唔係啊，大魚食咗小魚咁樣樣，有啲就話我走甩咗啊咁樣樣。佢呢一個活動咧其實係好好嘅，即係你會讓家長咧更加了解你嘅小朋友。但係同時間咧，我想提下家長就係，當個小朋友講咗一啲可能係你覺得，咦同我個標準爭好遠喎，或者就咁又走甩咗啊咁樣樣。請各位家長就唔好太過擔心，亦都唔使太過驚訝，因為咁樣樣咧就會我哋其實喺個討論嘅過程，我哋希望小朋友能夠講到佢自己內心嘅説話啦，讓我哋多啲嘅了解。咁如果今日嗰個答案唔係太理想、太符合你自己嘅理想嘅，唔緊要。其實最重要就係了解佢，讓佢好放心講佢自己想講嘅答案。各位家長，如果大家打開呢本圖書《這不是我的拇指》嘅時候咧，大家會發現就係每幅圖畫咧好似好相似啊！例如睇一幅圖，你見到條大魚；第二幅圖都係見到條大魚喎。但係如果你嗌小朋友咧，就係停一停，望真啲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第一幅圖嘅大魚咧就係合埋雙眼，然之後第二幅圖咧就係開大咗對眼，然之後好似好驚訝咁樣喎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家長咧就好重要一樣嘢啦，就係睇圖書嘅時候咧，唔係淨係睇文字，其實你要訓練小朋友個專注能力同埋觀察能力，嚟到去分析下圖畫，呢幅圖畫同後面一幅圖畫有咩唔同嘅地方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睇圖書嘅一個嘅策略之一啦。好多謝各位家長收睇我哋今集童書童讀系列。今集我哋講嘅故事書叫做《這不是我的拇指》。透過呢本圖書，小朋友學識咩叫做誠信啦。然之後我哋下集啦。我哋下一集呢，仍然係交友篇。我哋嘅故事係叫做消失的魔法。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一度啦。拜拜。拜拜。